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蘿蔔羊肉湯。我呢度有羊肉400克，蘿蔔1條550克，呢個係當歸片嚟嘅，2片3克，一茶匙嘅白胡椒4克，薑片25克，蒜頭15克，同埋有少少葱啦，同埋芫茜嘅。羊肉出一出水，俾少少葱啦，薑片，1湯匙嘅紹酒，滾咗之後出水3分鐘。白鑊煎一煎呢啲羊肉，咁我落返1茶匙多嘅油，因為我怕肥啊，唔想落咁多油。薑片、蒜頭、1湯匙嘅紹酒，加呢個熱水，加埋呢個白胡椒粒，大火煮滾10分鐘，然後轉小火煮佢50分鐘。呢個當歸呢，我最後5分鐘先落，因為唔想當歸嘅味道呢太搶羊肉嘅味道。呢個蘿蔔皮咧，最好可以刨深一啲。依家就總共煮咗佢1個鐘，試下啲羊肉夠唔夠腍。呢個係本地羊肉，煮1個鐘就腍噶啦。如果你嗰個羊肉唔腍咧，你就可以焗佢半個鐘。咁我哋落翻呢個蘿蔔，較翻大啲嘅火煮翻滾，跟住煮個蘿蔔15分鐘。呢個蘿蔔咧，我用中火就煮咗佢15分鐘，咁試下佢腍唔腍。
已經腍啦，咁我就俾埋呢個2片當歸落去，再煮多5分鐘。咁喺湯碗裏邊咧，就加少少嘅葱花、芫茜、最後落返適量嘅鹽。咁我試一嚿呢啲蘿蔔，我咧唔中意食羊肉嘅，我叫我老公嚟試一試，好清甜。等我都試下啲湯先，淡淡當歸嘅香味，又唔會好濃烈。